大家好，我係風水佬王陳桂龍。今日帶大家嚟到屯門區啦，主要咧就影影呢方面嘅電塔。呢啲嘅所謂叫電塔咧，就係我哋晾電線嘅一啲嘅建築嚇。呢啲嘅電塔咧，好多時大家都知道喺風水上嚟講咧，我哋所有風水人都關注嘅。主要咧因為電塔係講話有叫做高壓嘅電嘅存在咯，或者佢會產生一啲叫輻射啊，或者甚至一啲電能啊咁樣。咁我哋喺風水學嚟講咧，就普遍就叫做火煞都得。但係相對我哋喺風水上嚟講，真係要扣分嘅，冇辦法。但係如果你話咧，如果我哋嘅理氣星盤咧中嗰個嘅電塔或者火煞咧呢部分咧，個飛星係比較優良，出嚟效果係冇咁大殺傷力嘅。咁但係你話如果我哋嘅飛星盤咧出嚟嘅能量係差，亦都係接近火數係強烈嘅話咧，呢啲個形煞咧，的確對你家居好有影響嚇。呢個咧位置好近啊，我哋睇睇呢個位咧，你其實咧我哋話近咧就比較容易啲咧剖析佢。譬如話咧，佢本身咧佢自己嗰個建築咧，佢就形成咗好多角鐵係嘛，好多鐵嘅建築。鐵嘅建築咧，其實咧都唔淨止話關於火數事呵。我哋甚至咧，我哋話我哋嗰個嘅金倉嘅一個殺傷力都有嘅。譬如話，好似舉例，我哋嗰個嘅飛星盤係有一啲交劍煞啦、六七交劍煞嗰樣嘅話咧，咁的確仲會係彰顯喎。除咗係個建築嘅形態不美以外啦，你會見到佢上邊咧有好多咧，就因為電纜同電纜之間過咧，可能中間咧會有一啲係類似散熱嘅功能嘅嘢啊。當然呢啲嘅位置咧會產生啲高壓電嚇，高壓電咧裏邊會產生一啲負嘅即係負輻射或者一啲唔好嘅氣場，所以相對嚟講咧，你睇到呢一個咧近距離咧睇到個電塔嘅一個建築。另外咧，你睇翻佢上邊咧好似呢一個位置咧，呢個電塔嘅距離民居啊，你好似咧就望過嚟都幾近嘅。但係咧，我哋話相對嚟講咧遠近咧究竟係幾近先影響啦？咁我哋不妨可以定義一個100尺嘅距離。但係100尺距離咧都要睇下旁邊有冇樹木或者有冇啲水泥。如果有嘅話咧，呢個電塔咧嗰個嘅殺傷力會減低。但係如果你100尺嘅範圍內，同佢中間係冇任何嘅頭先以上所講嘅情況出現嘅話咧，呢個一定亦對你個風水上影響係幾深遠嘅。咁所以咧就呢一部分咧就帶呢個資訊俾大家。咁你話關於點樣化煞啊，師傅，咁我哋有啲營煞班啊都有教啲門生弟子嘅。咁呢度咧就後大家可以做多啲關注。好啦，影片就嚟到呢度咧。如果你覺得我拍嘅影片咧，就對大家風水上面嘅知識咧係有增進嘅，咁不妨可以多啲瀏覽我個 YouTube 啦，我個 Facebook 啦。咁最近咧，我嗰個 Facebook 嘅風水黃樓指南園地咧，越嚟越多會員咯喎，多謝大家。如果你係未加入嘅話咧，你不妨可以入我個 Facebook 就係申請加入。咁裏邊咧，主要咧而家慢慢咧分享咗好多咧啲樓嘅指數，即係風水上面嘅指數嘅高低逐個屋苑，我會即係盡量有時間咧拍多啲俾大家睇。以上嘅影片咧就希望可以帶到多啲嘅風水嘅資訊俾大家多謝大家。